咁而家咧就已經係行到嚟南門嘅入口驗票處㗎啦。呢度咧應該係攞個微信掃碼掃5蚊就 O K 嘅咯喎，直接掃就 O K 咯喎，都唔使話去售票處度買票㗎。咁而家咧就成個天啊，就已經係行晒雷、閃晒電㗎啦。咁好彩咧，就喺門口呢度咧有好多呢啲叫做係遮陽棚咁樣嘅好特別嘅設計啦，係好似一把大遮咁樣咧，就係避一避雨嘅。咁我就先喺度企一企先望下對面咁靚仔嘅雲山天地商場啦。咁裡面其實係一個4層嘅建築啦。而家睇到地面係有3層，地下係有1層嘅總共係4層嘅建築嚟嘅。然之後就裡面以餐廳為主啦。啱啱其實都行入去望咗一望嘅，幾靚仔嘅一個商場，就好少話賣衫賣鞋。畢竟上嚟呢度呢都係一個消費啦，大家聽到㗎啦，行雷閃電個雷係非常之大聲嘅。而家因為有行雷閃電嘅原因啦，所以可以見到啦，啲纜車呢暫時係停止咗運營嘅暫時係停咗喺度嘅。咁跟住呢已經係落住大雨啦，嗱。已經落大雨啦，咁我而家咧就係身處呢把大遮嘅下面啦。大家見到有把大遮，所以就唔需要擔心就係話成個雨勢會有幾大影響嘅。睇翻風向就行翻唔同嘅角度就 O K 啦。嗱，呢邊咧係好多遊客咧就衝住出嚟㗎啦，因為始終就係裡面雖然話有啲樹蔭啦，但係講緊避雨嘅話咧，肯定係要喺呢啲固定嘅地方咁樣避一避嘅，而且仲行埋雷嗰度緊張啊！嗱，咁有啲老友咧就已經係喺嗰個安檢位置嗰度啦，就係企喺度避雨㗎啦。嗰度係亦都有個棚嘅。哇！嗱，啲閃電係好犀利嘅。嗱，望住呢啲方向啦，其實係可以見到一條一條好勁嘅閃電㗎喎。一落大雨嘅話咧，係好彩有呢啲地方可以避一避啊！如果唔係都真係落湯雞咁啊！嗱，啲雨勢咧係真係可能山上面嘅原因啊，所以係橫風橫雨咯，真係。咁哇，好勁啊！好勁啊！哇，真係好似燒炮仗咁啊！哇，真係好誇張係真係啲雷咧係勁到嚇驚你啊！所以啱先咧見到都快落雨嘅時間咧，我都喺門口呢度企一企先，我都費事上山住啦。因為呢個過雲雨嚟嘅啫，啱先都仲睇到藍天白雲，係咪？嗱，啲風一路吹埋嚟，又要轉換下位置啦。其實轉換唔同嘅角度就 O K 㗎啦冇辦法嘅，因為喺山上面啲風咧係四面八方咁吹嘅，唔同位嘅時候你就企唔同嘅位嚟避就 O K 㗎啦。畢竟把遮都咁大把啊嘛。哇！又閃啦，嗱個閃電，哇勁啊真係，好誇張啊！而家係唔知道啲閃電係喺邊度劈落嚟嘅喎。嗱，俾大家睇睇對面嗰幾把遮